今日咧好天，我自己咧喺屋企咧就做咗5個鐘頭 garden work， 咁諗住咧想食啲嘢獎勵自己，咁諗起咧上個星期4咧我睇呢個嘅皮膚科醫生啊，咁咁啱咧我就知道有一間咁嘅嘢喺度叫美麗都，咁我就係禮拜4嚟嘅，我就嚟買咗幾個外賣，包括一陣間我想要食翻兜第2次嘅呢一碟餸，咁啊然後我覺得好多人講過。同埋好忙㗎，禮拜6、禮拜日嘅晏晝咧超級忙。但係其實而家5點幾嘅咋，佢啲餐牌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嘅 ，very good， 即係性價比啦，又係一句説話，性價比幾高㗎。咁你問我係唔係一定要推呢間？我覺得唔係，但係我想食第2次，我好少係翻嚟食第2次嘅。咁究竟我係買咗啲乜嘢咧？好，開門睇一睇，話俾大家聽。左宗棠雞入邊咧，其實係咁樣嘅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因為咧平時唔係咁冇乜人，禮拜6、禮拜日講咗啦，係超級多人啊，特別去完教堂啊，但係位置就係唔係好多。咁啊，其實唔使我介紹噶啦，我知道都好出名。但係我想話食第2次嘅就係左宗棠雞。點解會食左宗棠雞咧？因為左宗棠雞咧，其實最主要，如果大家係有食過嘅，叫 General Tso Chicken， 佢最重要嘅就係個 sauce， 即係唔係話甜酸嘅，係有辣嘅。咁我自己咧喺多倫多其實都食過好多嘅，特別你話喺餐廳入邊嘅 General Tso Chicken 啊，但係呢個雖然唔係餐廳，即係你話係一啲嘅小炒，但係食得真係。我好少講咗好耐啊，同我屋企人講話，哇！呢個左宗棠雞真係好好食，咁所以咧我點都要錄一次嘅。咁一陣間我翻到去嘅時候咧，我就開俾大家睇，咁又再做一個點評。咁我覺得今集當第2集啊，因為做得好辛苦啊，做到成個日都黑晒。咁亦都希望睇片嘅朋友，你哋都有一個好愉快嘅週末。翻到嚟屋企嗱，睇個賣相真係得啊！我哋唔好話食唔食先啦，3和菜 OK， 咁啊個飯啦。中式牛柳大約係8塊左右，呢個就係我話要翻桌嘅左宗棠雞，睇個顏色真係 OK。我食埋之後再話俾大家聽。當大家好忙咁睇 NBA 或者係呢一個嘅 World Cup 世界盃咧，咁啊安東哥就食咗我第2次嘅左宗棠雞。我好少咧咁快又再翻轉頭，我諗我真係好少啊！即係為咗一個餸，但係呢個餸真係喺我想象入邊真係好食，因為大家會食咕嚕肉、咕嚕雞，但係我夠膽講左宗棠雞並不是每一個人都會叫，亦都唔係每一個人都會識，甚至乎咧 YouTuber 佢都冇話去揾左宗棠雞。我見過有人去 compare sweet and sour pork 咕嚕肉去比較海南雞飯，或者比較豬扒飯。我都希望有一日，有人會去比較左宗棠雞。anyways， 咁左宗棠雞咧有故事嘅噃。咁啊，我諗起咧就係1952年左右啦。咁就係美國派呢個太平洋第7艦隊呢個嘅司令啊，呢個第7艦隊司令啊 Arthur 上校咧就係探訪呢個台灣4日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中華民國國防部咧咁指派咗海軍總司令阿梁先生招待。咁你知道啦，梁先生係打仗或者係調兵遣將，咁點會識煮嘢嘅啫？咁所以咧，佢揾咗當時嘅彭長貴先生去研究呢個勁人嚟嘅，呢個湘菜之神啊，佢哋叫做湘菜，即係3點水一個湘字。咁啊，彭長貴先生咧，咁喺第3日入邊咧，咁就用咗雞肉斬件，先炸後炒，再加埋一啲特別嘅 sauce 咧。咁啊就做咗一道菜，咁咧就係招待貴賓。咁當佢問及，呢道菜叫咩名啊？咁咧，阿彭長貴先生好隨口就話左宗棠雞 General Tso。咁啊，好多人會問點解有呢個故事咧？即係呢個左宗棠雞同埋左宗棠將軍有冇關係咧？其實一啲關係都冇嘅。咁點解會有呢件事咧？靈感就係因為左宗棠咧係清朝上國大將。亦都係參與咧剿平太平天國同埋平定呢個嘅同治新疆嘅回變嘅。最重要，我覺得就係我唔知係咪㗎，咁就係同彭長貴先生同為湖南同鄉人，咁所以咧佢諗就諗起佢啦。咁我覺得make sense 喎。
好多年啦，1952年呢道菜係由佢發明。今時今日2026年，咁我就覺得呢道菜真係好特別喎，我好鍾意食啊！所以點解我第一次見到呢幅相嘅時候，我即刻叫今日又再返去，我係好少㗎。唔講你唔知啊！如果你去 YouTube 度揾 The Search for General Tao， 真係有人去為咗呢道菜去拍條片而去找尋呢個根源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係美國啊嘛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喺美國咧有好多嘅當年啊嘅中餐館咧都有呢一道菜嘅。咁啊，我哋嘅彭長貴先生都去過美國，咁之後就返台灣開鋪啦。咁我覺得呢道菜對我個人嚟講咧，我係未食過。之前係直至到有一次有朋友帶我去Montreal Trois-Rivières 三河啊，咁啊嗰個係應該 Quebec 嚟㗎，類似嘅三河我都唔記得喺邊度嚟嘅。咁啊就廚房你啲雜碎啊炒出去左宗棠雞，自此之後咧我就好難再揾翻嗰陣味道，直至到我見到幅相左宗棠雞，即係等於我哋食咕嚕肉，咕嚕肉係考廚房師傅必定要考嘅，但係啲汁咧係應該掛住啲肉嘅。但我見到有啲餐館咧係好水嘅，但係都照出喎，我就唔會去嗰間餐館食呢道菜咯。但係左宗棠雞同埋咕嚕肉咧都係享譽國際嘅中式點講咧？中式甜酸味辣嘅料理嚟㗎，係冇人唔知嘅，特別係西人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希望有朝一日，唔知 local 我哋 local 多倫多嘅一啲 YouTuber 咧，可唔可以做一集左宗棠雞嘅一個嘅比較咧？我自己就無能為力，因為我做得唔係好似佢哋咁好啊。但係我只係想介紹今日我係好少返去咁快第二次食，我自己覺得好好食。anyways， 咁啊咕嚕肉同埋左宗棠雞咧真係好唔同嘅。咁啊前者咧就係我哋嘅台灣主廚研究嘅美式中餐代表，咁啊用炸雞件啊去配合一啲汁醬啦，有啲微辣嘅。後者即係呢一個嘅咕嚕肉咧係廣東菜嚟嘅，咁啊以豬肉配一啲鳳梨，即係我哋叫 pineapple 啦，同埋加埋一啲甜酸醬翻炒而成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兩樣都係好好食嘅一樣嘢。咁特別好似咕嚕肉啦，即係啲汁咧一定要黏住嚿肉啊！其實大家睇好多戲咧，我唔知係咪周星馳嗰套廚神都好似有講過啊，都係即係炒餸啊，啲肉係要啲汁咧係要包住啲豬肉嘅，同埋可能有啲 crispy 嘅。咁所以頭先我講啦，我見過有啲咕嚕肉咧，有啲鋪頭咧係好水嘅。咁你有青椒，你有洋葱，你有菠蘿啦，仲有咕嚕，但係啲汁咧係要包住，唔可以話好水。咁不願置評啦。咁但係呢個左宗棠雞咧，真係要微辣先好食嘅。所以我好多謝呢間餐廳，真係嘅，令到我食翻我嗰種感覺。如果唔係，我再講一次，我係唔會去兩次嘅。即係我冇可能咁快有第二次。今次我直情係為咗左宗棠雞而去，咁可能有少少誇張，但係我深信睇緊呢條片嘅人，你哋一定有一啲餸你好鍾意食嘅，你都會為咗呢道菜而再去翻食，喺好短時間，或者你留言話俾我聽啦。雖然今次呢條片咧冇乜點講好多食嘢嘅嘢，但係我只係想分享，因為咁啱我真係覺得哇，我都要獎勵下自己，做咗5-6個鐘頭 gardening work， 咁有啲乜嘢可以獎勵自己？咁有啲人就話飲 bubble tea，因為好飲，但係我真係諗起食嘢一啲你好想食嘅嘢，你會好開心嘅，所以我即刻諗起就左宗棠雞，一定要去試一次。咁啊，後尾先發覺到原來呢間餐廳咧開咗成十年㗎啦，同埋咧你可以話佢隱世，點解？因為佢唔喺條大街度，但係咧佢話好多啲老人家會嚟呢度食。咁佢話8點鐘就收鋪㗎啦，咁同埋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係5點45分我去到，咁然後我諗住哇我好勁啦，係咪？去攞外賣，即係諗住好快我可以走啦。點知我等到6點20分，我先可以攞走啲嘢，原來好多外賣嘅。咁啊，同埋頭先咧我可以好似 show 俾大家睇啦，我哋有3道菜啦，有3和菜啦，咁就有中式牛柳，有呢個椒鹽肉蟹，同埋我一定要食為咗嗰個餸而去嘅左宗棠雞。中式牛柳咧，我覺得麻麻地，即係唔抵啊，因為我要加2個半啊，真係啊，即係個3和菜入邊寫明㗎，中式牛柳要加2個半，可能好多都好貴嘅。
同埋市道唔係咁好，因為嗰個小姐同我講佢話，即係佢哋係最可以睇到究竟市道好唔好嘅，因為好多啲譬如裝修師傅啊會喺度食飯嘅，佢而家少咗，因為市道唔好，啲人冇錢裝修，咁食肆咧係永遠係第一時間第一身可以 test 到呢個 market 究竟係咪好多失業咧，係咪好多人有嘢做咧？因為少人去咪即係冇工作咯，同埋凍飲加個半啊！凍飲加個半，熱飲就唔使加。咁我就話：咁我當初我叫熱飲咪得咯，我叫熱奶茶。佢唔得喎，我點解啊？佢熱奶茶賣晒咯，我剩翻熱檸茶啫喎。咁我話我唔想加個半喎，我唔想俾個半喎。咁我可以愛你咪整熱翻去咯。原來佢話俾我聽，熱奶茶係一樣嘢，凍奶茶又係另外一樣嘢。咁所以如果你要熱奶茶嘅話咧，我就唔可以俾你啦，我可以俾熱檸茶你。咁都得嘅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不過 anyways 呢條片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美食啦，同埋少少故事啦，左宗棠雞嘅故事。同埋我希望如果大家有機會嘅，如果你哋喺出邊食嘢又可以俾你食到左宗棠雞嘅話，你可以話翻俾我聽，等我去試下。因為有時你唔知道突然間你想食一樣嘢，如果我唔係睇完醫生，去到呢一個全萬錦市多數都人識嘅呢間餐廳，因為佢小店啊嘛，而見到幅相，而嗰幅相入邊又真係好似左宗棠雞個樣，如果唔係我唔會知道嘅，同埋我亦都唔會去第二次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嘅嘢就係啱啱遇着剛剛。anyways， 好啦，咁今日分享到呢一度為止，咁當呢條片係第二條啦，唔知有冇第三條，但係我都好 enjoy 分享一啲美食嘅。雖然我知道我未必做得咁好，即係 compare 到其他人，但係我覺得我努力做啦，希望有機會有一日可以趕上佢哋，就算唔係叻過佢哋，都希望唔好落後咁多。咁希望你哋有一個好愉快嘅星期日。Thank you。